但係後來我睇真啲，可能件事唔係咁簡單各位，因為當時呢個名人唔單止淨係搶佢菲林，仲同佢講咗一段説話。佢同呢個狗仔隊話：大家都係年青人，有好多值得調查嘅嘢等住你去調查，對社會有建設。哇！呢句嘢點駁啊？我都諗過，如果我係嗰個狗仔隊嘅記者，你鬧我卑鄙無恥下流，我可以俾一個完美無瑕嘅答覆俾你，揾食啫。有乜嘢解答唔到啊？喺我哋呢個社會，係嘛？你做乜打支文揾食啫？阿仔行翻埋嚟，唔好阻住人揾食。喺我哋呢個社會，點解我哋香港我哋係拍唔出 X 檔案啊？因為有咩咁不可思議嘅啫？阿莫探員點解佢個樣會變成咁㗎？揾食咯。唔係喎，唔見咗佢幾個月喎，係咪俾外星人笠咗佢啊？揾食啊！咁我探員咁多嘢唔做，你做狗仔隊啊？犯法啊！如果我哋覺得揾食啊都唔足夠支持我哋行動，加埋呢句犯法啊，冇嘢解決唔到啊！真係。阿婆你都啱，揾食啫。你阿媽嚟㗎喎，犯法啊！我就係犯法。揾食啫，係咪？有咩解決唔到？我相信揾食啫，犯法嗱，基本上亦都係我哋大部分人嘅人生座右銘，更加係呢啲狗仔隊臨出發之前嗌嘅口號，係咪？今日我哋出去偷拍成龍，大家點睇？揾食啫犯法啦，揾食啫犯法啦，多勞多得揾食啫。